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哥斯拉人，咁又第五堂啦，咁嗯第五堂，咁上一堂呢就已經教大家畫咗呢啲邊啦，呢啲邊呢一塊呢啲啦，咁樣啦，同埋啲荷葉啦，打個底啦，而家呢個呢，咁啊加咗色㗎啦，依兩邊已經加咗紅，特別紅㗎啦。上一堂已經教咗㗎啦，咁樣，咁跟住呢，就再教一堂呢。而家呢，就靠一種色啦，就係落一種呢，我俾你睇白色，因為有一個位呢，呢兩塊呢一塊即係圍住花圈呢，呢一塊呢係特別白嘅，其他呢啲呢就冇咁白嘅，但係本身都係白色，但係其他呢啲就冇咁白，圍住花圈呢啲呢，向出嚟，譬如話呢個向上啊咁樣托住呢個底呢係特別白嘅噃。咁點樣令到佢特別白呢？首先用水啦，我已經知小毛筆嚟嘅啫，係咪啊？然後呢，就用啲白色啦，冇爛㗎，就咁隻手少少得㗎啦，少少，咁呢就溝稀咗佢啦，溝稀咗佢。好淡㗎咋，睇到直情白到好似比奶白色，即係牛奶再淡啲咯，淡啲，再淡啲，係啦，咁啊，未得㗎噃，仲有一樣嘢，就要加呢個白泥啦。呢個呢，我第一堂講過，我係做咩嘅？咁呢個呢，就白色嘅，咁你就令到嗰啲顏色呢，好有膠質同埋實咗啲嘅，但係又可以推開嘅喎，咁咯。咁啊攞少少，但係你要小心下，因為佢呢好容易咩啊？好容易呢發毛啊，毛啊。點解呢？我處理得佢唔好啩，應該俾少少落去就得㗎啦。點解呢？因為呢，香港天氣實在太濕，我呢個位置呢，仲係對住個海嘅，而家冇對住啦，之前起咗樓啦，而家冇對住，之前係海邊嚟嘅，所以呢，就發咗毛，不過都唔緊要，本身你係白色，你加佢落少少都 OK 嘅，咁咯。唔好意思，隻手揩到少少啊，所以呢，就令到自己又要去洗下手咁解啫。好啦，又係咁做啦。你睇唔睇到？有少少㗎，加咗落去。加咗落去呢，咁你就 feel 到佢呢，好似油漆啊，油埲牆嗰啲呢，乳膠漆咁樣咯，係啦，有啲 feel 㗎。佢呢係會比較張啲咯，就唔同你平時就咁呢，好水滾滾嘅，係啦，應該話咁樣講，係好水滾滾咁咯。而家咁樣嗱，首先呢，咁啊係呢啲畫範圍呢係特別白嘅。咁呢個呢，有一個位呢都需要白啲嘅，就係中間圓圈呢度啦。呢度有個弧度咁樣俾佢，好，咁誒有個尾嘅，又係推開佢咁樣。咁啊到呢度咯喎，嗱呢個已經特別白咗㗎啦，又再油多少少，再油多少少，就係邊邊嘅啫，咁樣。呢啲位又係咁樣，油多少少。呢個位又係好油咁樣，一路咁油多少少，好咁樣又撥開佢。咁呢啲位又有啦，呢個位，又撥開佢。呢個步法呢係好唔同㗎呢種，因為呢隻呢係特別白㗎咁咯，咁樣。今日都幾好㗎啦，有啲咁樣。
到呢度又係油晒成個，呢個唔使撥啦，油晒成個咁啦。好，呢個又係呢度油多少少咁樣，咁樣到呢邊啦，又係咁樣。一塊花瓣咧嘅陰頂嘅好個個唔一樣㗎嚇咁咯。嗱，呢個又再油多少少咁樣，係咪啊？呢個又再油多少少咁咯。呢度咁樣一邊咁，呢度又一邊咁，好啊，打得更加白淨啊，再顯啲。呢度點解要畫咧？因為個底咧，佢會睇到個底嘅，好明顯嘅。咁你咪用畫多少少咁咯，又再染翻少少咁。嗱，呢個又係佢特別光嘅，佢嗰度。咁你就撥咁樣，等佢多少少都唔怕。咁啦，呢個都係。好，咁呢邊咧我油咗噶啦，不過再補翻幾筆啦，咁樣咯。呢個呢一個咁樣，呢度又再補翻幾筆咁啊。呢個又補翻幾筆，再補翻開佢。其實你呢次睇到咧，同之前嗰幾堂咧已經好明顯㗎啦。啲花瓣一塊塊啊，粉紅色多啲啊，咁樣咯。咁啊，嗱呢個又係喎，再明顯啲，再落啲多啲咁。唔掃呢邊，嗱掃一掃，掃開佢。呢兩邊唔整啦，我係想佢呢度咧特別，其實佢係彈得出嚟嘅。咁樣，呢個又係。彈咗出嚟嘅，好啦，咁樣好，又到呢度咯喎，呢個又係一個啦，呢個又係有一個啦，咁咯，呢個又係咁咯，好啦，咁總括嚟講，呢度呢堆咧已經係白咗㗎啦，因為呢啲我描咗㗎啦，已經描晒㗎啦，好。跟住咧就等佢乾㗎啦，一定要等佢乾晒先好再畫另外一個步驟啦。另外一個步驟咧就係我而家等佢乾啦，咁我就畫住個心啦。咁我上一次咧就畫呢度嘅橙色咧就點埋呢一度，打個底，係零舍拱咗出嚟㗎嘛。我而家咧就再畫多一次綠色，咁個底咧就有一啲浮出嚟嘅感覺㗎啦，咁樣咯。咁首先咧又係要油咗顏色，配咗色先啦，咁咯。哎呀，因為咧咁大家配下色，咁我而家校咗啲色，咁啊我都係用啲普通水彩呢個㗎，呢啲。咁呢個咧就配，我係用綠色啦、黑色啦，少少呢個係灰灰地嘅色嚟嘅，灰唔係黑色、灰色、綠色兩種綠一齊咁樣咯。咁當然有黃色啦，黃色咧我就用少少嘅啫，就溝咗少少落去先。點解要用黃色？因為黃色一陣間會用到嘅，因為你葉啊、荷花葉都需要綠色嘛。咁就開始唔爭再整埋黃色先啦。或者橙啊，個花心呢度都要黃色嘅咁咯。而家我用咗黑色啦、灰黑啦，同埋綠色一齊攪咗先，即係令到整多個綠色先，係鮮㗎嚇。用黃色、黑色、深綠色咁樣咯，嚟溝嘅，溝到你認為啱嘅色就得㗎啦。即係總之係淡淡地。好啦，嗱你睇下啲色睇唔睇到？睇到個底㗎嚇。
咁啊油咗上去先，都覺得有啲深，再太深啦，咁咧就加翻多啲黃色。嗱，加咗黃色淡翻少少啦 ，OK， 咁我就要呢個色啦。其實就係話呢個個沙個樣花心個心，成個畫晒佢，唔需要推㗎，因為我打咗個底咧係橙色嗰啲嘛。佢個嗰個鋥啊，嗰應該食嗰個蓮子啊，人哋話嗰個蓮子啊就係咁啦，又係咁樣打圈咁樣打，嗱咁樣撥上去，最撚尾以為粒珠嘅，你唔緊要嘅，呢個可以咩㗎？可以褪翻出去㗎嘛，褪到其他位嘅，咁咯，咁咯，係啦，咁點解我要分享大家？我唔記得你哋有冇睇到過第一集啦，我有講過咧。點解我要分享畫畫咧？首先我又好鍾意畫畫啦，咁我亦都好鍾意人哋畫畫啦，咁所以咧希望大家無論幾繁忙嘅生活啊，返工放工咧，放假咧，如果你有啲興趣咧，未必係畫畫嘅，或者係跑步啊，做其他運動啊，總之揾一個你心靈上會舒緩到你嘅壓力，咁梗係唔好飲酒啊嗰類啦。即係如果你飲酒咧，開心嘅飲咗係唔會傷害身體嘅，咁你飲酒都 OK，或者食煙都得。但係如果唔係嘅，咁就傷害啦。因為我曾經有個好唔係親戚嚟嘅，都算係佢一日咧，我細個嗰陣識佢啦，佢咧係我爸爸啲。即係其實唔算係朋友嚟嘅，咁咧佢咧嗱講咗呢度先，個心咧呢度一路呢個位都有㗎，佢係一路咁上嗱，上到呢度留翻個邊邊位，咁樣中間唔好咯，中間唔好咁多啊，咁樣咯，打散佢咁樣，多水得滯啦，又再索翻少少咁咯，嗱咁樣點解我成日撥開佢咧？就將其實就係撥嚟呢抽布度，撥喺呢抽或者另外一抽，我揾咗另外一抽布撥走少少。呢度有兩支筆㗎嘛，一支係顏色嘅，一支冇顏色，即係推色咯。咁啊推到佢咧有嗰種呢度多咗好似冇咗咁嘅，咁我咪推下佢咯，推到佢咁啊，就算差唔多乾乾地都推咗佢，有個邊圍翻咁，感覺係圓啲浮咗出嚟㗎，咁樣咯。呢個就得咗啦，咁好啦。咁綠色畫完咯噃，咁啦，然之後咧又摸下其他地方都要乾味咯喎，呢啲你感覺上乾咗咧，因為今日都算熱㗎啦。好啦，跟住咧，咁佢就其實同我哋食一次飯係食齋嘅嗰次，但係竟然咧佢係飲酒嘅，8罐啤酒，食啲咁多菜，然之後係咁飲酒，但係佢講嘢語真係九唔搭八咯，日頭嚟嘅喎。但係佢嘅太太已經飲到咧，唔係佢太太都唔多理佢啦，由佢咧，佢係咁嘅咁講喎。跟住我心諗，唉，咁都得嘅咩？可以飲酒飲到咁樣由佢喎，同埋嘥啲佢啲仔女咧有唔知3個女定幾多個女，我唔記得啦。跟住咧可以咧，哇！竟然係即係點講啊？好點講咧？好傻咁嘅，好似有啲問題咁樣㗎。所以飲酒會影響，即係如果你普通人，你會生小朋友嘅咁啊，你最好唔好飲酒咯。真係影響嗰啲小朋友㗎。個媽媽冇事嘅喎，係個爸爸有事喎。而家係覺得佢爸爸猛咁飲酒啊嘛，佢太太冇飲㗎咁咯。好啦，咁啊，既然畫到有綠色咧，就畫埋啲葉啦。咁我覺得啲葉嗰個位咧，咁啊照加啦，就好似平時咁樣。嗱，我溝咗啲色㗎啦，兩個，一個淡啲，一個深啲嘅，照加就畫翻呢一度啦。咁好啦，首先仲有呢兩塊咧個底色同呢一塊咧個底色咧
係綠色嘅，咁啊，咁就要畫翻佢少少啦，咁好。呢個底色呢度好少嘅啫，個弧度咁樣，咁你就又有粒珠就散開佢，再散咁樣彈開佢，咁樣。因為呢一個要有個弧度嘅，呢度呢個有個弧度，哎呀望唔到唔通，好啦，咁啊嚟，哎呀可能你哋見唔到喎，鏡頭呢一度呢一個，哦呢一個真係哎睇唔到添，咁樣嗱呢一個呢一塊。即係中間嘅側邊呢一塊，咁咧就畫多一次俾你睇下。不過未乾唔得咁樣。好啦，到呢邊咧，到呢一個中間呢個係啦，呢一個咁咧又係綠色嘅。佢本身個底咧都係綠色嘅，咁有個弧度咁樣，就係咁樣包翻出嚟。呢個冇色嘅嚇。推嘅啫，負責。好，呢個呢邊又係，就係推嘅啫，推開佢咁樣，好啦。咁就而家輪到葉啦，呢個位又係好圓圓咁樣呢塊葉。你唔覺㗎咋，其實因為呢度可以畫咗好多㗎。咁樣就好似平時畫畫咁推開呢啲位，因為呢塊葉咧好靚，佢冇窿啊，所以我唔留窿啊。佢本身好靚嘅，一路咁樣就去啦。好啦，又到咁上下，咁其實我咧綠色都有深綠色，好淡嘅綠色。首先呢啲邊位咧，呢個位咧我油咗深綠色，中間咧就油淡色嘅。個原因就係有個效果，點解咧？個效果就係邊位咧會令到咧有一個弧度啊，佢好淡嘅啫。咁樣呢度邊位，淨係呢塊㗎咋？嗰兩塊唔係㗎，另外呢兩塊咧就淡色啲嘅，咁樣。呢個有顏色嘅，好啦，跟住就由淡色啲啦，另外一邊呢個就淡色啲㗎啦。葉都好重要㗎嘛，因為個葉。因為今日咧都算乾燥啊，嗰啲色咧好快食晒，好快食晒。OK，搞掂呢一塊，淨係單一塊油咩嘅啫。好，咁啊摸下呢度乾未嘞噃？你摸下乾未喎？feel 到佢乾咗啦。咁咧頭先用咗白色㗎嘛，白色呢個咁樣白色嘅。咁頭先咧未用嗰個白麗咧嗰啲膠質嚟開咗㗎啦，呢度個位白底係嘛？而家咧就開全部多啲水啦，咁咧我就需要個水滴嘅。咁個水滴咧當然要斟水啦，我就係唔記得斟水，就係呢個靚靚喺日本買嘅水滴啦。唉，溝居堂買㗎一個水滴，好重要㗎。咁咧咩叫水滴咧？撳住佢一滴一滴咁落嘅，咁啦。咁我溝咗啦嘛，我就唔需要啦，我要多少少自己校啦，咁咯。
睇下夠唔夠先，咁樣溝，差唔多啦，好淡好淡咁就得㗎啦。其實好淡好淡，咁就成朵劃過晒佢，成朵鋪晒佢。你 feel 到係乾㗎啦喎，要唔乾唔得㗎。不過唔乾都冇緊要啦，即係出邊啲啫咁咯。成幅畫晒佢咁咯，要好淡嘅奶色啊，好淡好淡好淡咁樣。跟住就由上邊咁撥落嚟，呢度咁撥落嚟，好輕手咁撥。輕手咁樣，成個油晒佢，成朵花油晒佢。嗱，得唔得？而家成朵花油晒佢，咁啊，就咁樣啦。唔需要推啊，直情係油晒成朵係白晒嘅，咁樣咧就等佢乾嘅啫。呢個動作要做幾多次咧？嗱，頭先度油都綠色㗎，小心啊，唔好攤咗落去啊！一陣間咧又變咗，連啲白色都變咩㗎？要小心啲，就會好靚㗎啦！自己畫出嚟嘅幅畫，而家已經有個效果出嚟㗎啦，即係有一個咧花嘅好明顯嘅效果出嚟㗎啦，其實。但係我要再白啲咁，顯得佢咧再光啲嘅咁咯。咁咧油咗之後乾咗之後咧，咁你就要睇下佢咧嗰個嗰種顏色嘅白色嘅光線咧係咪透現到出嚟啦？咁咯，因為呢朵花咧好啦，畫完呢個白色啦，掃咗上去啦，油埋呢個白色啦，掃咗上去咧，你等佢乾咗先，然之後咧你就 feel 到咧，究竟嗰個效果咧就係咪你想即係你睇嗰幅畫嘅心目中啊？因為我睇呢幅畫嗰朵花嘅心目中咧就係呢一個位，呢一個位咧係白嘅，特別白浮出嚟，同埋呢一堆啦，同埋呢三個位咧，呢三個位咧係特別浮咗出嚟嘅，咁樣啦。每一塊花瓣都浮出嚟嘅，咁咧，咁呢啲咧就暗淡啲嘅陰影重啲嘅，但係都有白色嘅。然之後等佢乾咗之後咧，你先至可以再落筆。究竟係需唔需要再油多一陣咁樣咯？咁當時你見到效果 OK 啦，就唔好再落啦。咁唔可以太深色㗎嚇，唔可以太多得滯就變咗實㗎。等佢乾咗之後咧，你睇到差唔多啦，哦 OK 喎咁樣，呢度就唔好再油啦。然後再有一陣好淡嘅白色，由呢度開始，由呢個邊。再逐塊，陰影嗰度唔需要啊，逐塊面頭係光嗰啲咧，即係例如呢一個啦，呢一個啦，呢一啲啦，呢一啲同呢一啲，呢一塊，因為佢未乾，我同你講啊，我唔用風筒㗎，呢一塊面頭呢啲，同呢一個位，呢一個位，呢一柱同呢一柱，即係呢一柱呢啲，再油多一浸咧好淡嘅白色，呢個又係有一浸好淡嘅白色。呢一浸咧又係有一浸好淡嘅白色，唔係呢度喎，係呢一浸咁有一淡好淡嘅白色，咁樣去嘅。點解咁做咧？油完之後咧，你先至可以描翻佢嗰個根。每一塊花瓣咧裏面都有個浮根嘅，即係嗰條線啊，花瓣嘅線啊咁樣嘅，嗰個浮嗰個根啊，咁樣咯，就係咁樣啦。嗱，呢個仲有一個暗影嘅。不過我呢個冇色嘅，所以又話俾你聽到有個塊咁樣啦。咁就係咁樣咧，顯示咧嗰個花瓣有個每一層嘅層次嘅，望落有個深度嘅咁樣咯。而家我等佢乾，好啦。咁好啦，呢一堂咧就教住呢度先咯喎。
下一次咧，我而家等佢乾，下一次先話俾你聽係佢嘅效果係點樣啦。咁好啦，而家我等佢乾，咁啊下一次再見啦，拜拜。Hello，又係我哥斯拉啦。好啦，我等緊佢乾之餘咧，咁就畫一個花啦，唔係葉啊，應該畫鴨草啊，葉啊。咁咧就好淡嘅綠色。咁咧因為有個弧度嘅，呢個做花位花心，唔係葉心啊，嗰個圓圈嗰個位。咁我咧就將呢個位你撥就畫咗由呢度咁樣一路咁褪落去，淡嘅綠色，淡綠色咁啦，一路咁落。記唔記得呢度有兩個窿咁樣㗎？我留返佢㗎，咁咯。咁樣係喎，唔知睇唔睇到喎？唔記得咗添，係新手就係新手拍片，睇唔睇到啊？呢塊葉，好啦，呢塊葉係啦，呢一塊，我係咧由呢度咁樣，浮咗出去咁樣，唔游到咁圓咁滑咧，我又要咁樣，係咪？呢個位，呢個油白啲嘅係啦，油翻好淡嘅色咁樣咯。嗰個都會油咁咯，但係呢度咧有個重點啦，開始啦，就係我呢度油花嘛，有個雜花雜絲，又係咁樣。有個深度咁樣上，畫咗佢咁樣先，你就要推嘞噃，推開佢，推一邊得啦，留返一邊有個紋㗎，好淡㗎嚇，推開佢，用少少水啫。有啲彎位咁樣，應該咁樣，有色嘅咁樣彎，呢個就係啦。我油咗色㗎啦，不唔怕，反正都要咁樣啦，咁樣推開佢，留返啲陰影。我唔知人哋係咪咁做啊，我係咁做啊，而家咁樣呢個位咧留返，因為係散落嚟嗰度撥返落去嘅，咁樣咯。睇唔睇到先？你哋應該得㗎啦 ，OK， 撥到。我又到呢個係底嚟喎，咁樣啦，就睇下先，咁呢一塊咧，呢度有一塊嘅，咁樣，呢度有一塊，呢個邊邊，咁咧，油咗佢之後咧，就掃返呢度，咁樣。係另一棵嚟㗎，另一塊葉嚟㗎，咁樣油咗先，我暗影嚟㗎，油先呢個咁樣，特登留返光佢呢度，係啦，呢度，好到呢塊啦，呢個就呢度咁樣攞落，大筆啲都唔緊要，咁樣。呢個又係咁樣上，咁樣，之後再落呢度，好，跟住就撥啦。首先頭先應該呢塊第一塊啊嘛，撥咗佢，又撥一邊，撥一邊咋嚇？我唔係撥兩邊啊，唔似得朵花嗰啲要撥走佢啊。呢個係要推返一邊，因為要攞返個陰影啊！呢度呢個，因為荷葉嘅花個底咧係有好多根咁撐出去噶嘛，咁咧嗰個底咧佢係有一格粒粒個根係突出嚟，然之後咧拱咗出去咁拱上去啊嘛，面頭係睇唔到個根嘅，好滑嘅，有陣白霧咁樣嘅。點解有白霧？佢啲珠咧係
佢啲水一滴咗落去嗰個位咧係有一陣白霧咧，嗰啲霧咧我唔知叫咩 quality 啊，咁咧就會形成一粒珠咁嘅，但個底就唔係喎，個底咧就好似而家咁嗱，佢唔顯㗎啦，但我係油咗呢度，好淡咁樣，你淡淡地咧就自然有嗰個效果㗎啦。但係呢個咧係貨佢面頭或者突出嚟另外一塊嚟嘅，所以我唔畫字啦，由得佢啦咁咯。而家等佢乾啦，睇唔睇到大家？希望我冇錄到得唔差啦，應該睇到嘅。頭先嗰塊呢度就爭啲啦。好啦，然之後咧就睇下佢而家呢度乾未喎，都仲未乾。咁樣而家就好啦。再下一堂先教大家咧，係咯，再下一堂教大家嗰、個乾咗之後點樣再做啦咁樣。好啦，暫時係呢個畫花嘅底部教大家，好，拜拜。